25篇嘅17節，我心裏愁苦甚多，求你救我脫離我的禍患。原來詩人呢位倚靠神嘅人都有愁苦，都有佢面對嘅嗰啲嘅禍患。不過唔同嘅地方就係信耶穌嘅人有一位神可以幫助佢哋脫離呢個愁苦，救佢脫離呢個嘅禍患。相反嘅，未信耶穌嘅朋友，你有冇一位嘅真神可以真係幫助你脫離愁苦呢？當你遇見患難災難嘅時候，有冇一個倚靠呢？求主幫助我哋，真係能夠認識耶穌基督做我哋嘅救主，唔單止得到永生，唔單止得到呢個嘅拯救，更能夠喺日常生活當中，佢可以幫助我哋解決我哋嘅愁苦。佢可以帶領我哋脫離呢個困境，佢可以幫助我哋，佢真係可以幫助我哋。信耶穌得永生，好得無比。我係鄧英善牧師。